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你哋翻到嚟我 VIP Money Talk 嘅 channel 啦。你哋而家睇緊嘅片段呢，就係我啱啱去完香港去食嘢啊、去玩啊嗰啲打卡位啊，同埋各種嘅片段啊同埋相啦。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嘅呢，2026年開始啦，點樣用你上一年已經交咗俾稅局嘅錢換翻呢啲生活翻嚟，換翻自己應得嘅嘢。如果你哋都係有收入、有壓力，又唔想年年白白交咁多稅嘅話呢，呢5分鐘記住啦，要聽晒佢，可能會幫你改變之後好多年噶啦。還有這種事兒？你哋有冇發現到呢？其實人生呢，唔應該淨係得翻工啦、交稅啦、再翻工噶喎。我而家喺香港呢度行緊街啊，食緊嘢啦，同啲朋友玩緊啦，呼吸緊一種好熟悉但又好放鬆嘅節奏。呢一刻呢，我反而更加肯定一樣嘢嘅，就係我本身慳到嘅錢唔係用嚟再捱嘅，而係用嚟享受下生活嘅。而家已經係年頭噶啦，其實係一個好關鍵嘅時間點噶啦。因為你上一年辛辛苦苦賺翻嚟嘅錢，如果你冇好好咁幫自己籌劃好嘅呢，其實已經白白浪費咗，白白咁交咗俾稅局噶啦。講句直白啲啦，你明明有機會攞翻一大筆錢翻嚟俾自己嘅，就好似我咁，可以去下旅行啊、食下嘢啊、玩下、搵下朋友親戚啊咁樣，但係你選擇唔攞喎，明明啲錢交咗出去有機會攞翻晒嘅，就擺喺台面啫嘛，你又唔去攞，呢一種呢先至係最貴噶。好多人都以為慳稅啊、報稅啊、做稅啊好複雜嘅，好深入、好高深嘅。但我想同大家講，其實對於有收入、有儲蓄同埋有計劃嘅人嚟講呢，呢啲全部都係可以輕輕鬆鬆咁做到嘅事嚟嘅，而且唔係10年8年之後先至有好處嘅喎。好多情況呢係你一報完稅喺短期之內呢，嗰啲退稅啊同埋錢啊就已經可以翻嚟自己嘅袋噶啦。你諗下啦，如果你喺年頭可以喺稅局嗰度攞翻1萬啊幾千嘅退稅翻嚟，你會點用先？平時你買649真係有機會中到1萬幾千，你都諗好多嘢想做啦。你可以好似我咁去下旅行，叉下電，食啲平時忙到根本上冇時間食嘅嘢，同屋企人啊、朋友啊行下街咁，睇下世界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感受下生活啊嘛。呢啲唔係亂使錢喎，呢啲咧係對自己努力咗1年嘅一個交代嚟嘅。如果唔係一年到晚咁辛苦工作，你話俾我聽，為咩啊？為嘅就係有能力可以去選擇，而唔係永遠只係捱咯。所以我成日都同啲客人講，稅務咧唔係去到年尾先至諗嘅，就喺年頭嗰陣時就要好好幫自己安排噶啦。人生都唔應該淨係要等到退休嘅時候先享受噶嘛。只要你喺啱嘅時間做一個簡單而正確嘅決定同埋策劃，你就可以點樣？你就可以攞翻本嚟屬於你嘅錢，同埋減低不必要嘅稅項啦。亦都可以將啲壓力變成你嘅選擇。記住我講呢一句啦，識得賺錢係你嘅能力，但係識得留錢呢先至係智慧啊。而識得用錢去生活嗰啲呢，先係人生噶嘛。2026年嘅年頭噶啦，唔好再拖啦，幫自己攞翻應得嘅嘢，然之後放心去享受你努力換翻嚟嘅世界咯。如果想知多啲，我點樣可以幫你去呢個理財規劃做得更加好嘅話，可以關注我哋，亦都可以回應我哋喺留言區嗰度留言俾我哋，甚至乎喺片尾嗰度有我哋嘅聯絡電話、電郵地址同埋 QR code 可以聯絡到我同埋我嘅 VIP team。頭先啲片係咪都幾好睇呢？香港嗰啲打卡位啊、嘢食啊，係咪都好正先？記住留意我哋嘅 channel，下一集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